大家好，今次我最難分享嘅係梅菜扣肉。我自己咧真係好中意食呢個餸嘅，即係無論係肉嗰個肥嘅部分，定係嗰啲梅菜啦，即係餸飯又係一流嘅。工序咧係比較多啲，但係就唔係話好難嘅。咁同埋我會喺屋企咧就用呢個半煎炸就代替咗呢個炸呢個五花腩啦，亦都減低咗呢道菜嘅麻煩程度嘅。梅菜扣肉咧而家有好多唔同嘅做法嘅。我個做法咧會偏向傳統啲老牌啲嘅做法嘅，咁我會喺屋企揾隻大啲嘅碗啦，就擺啲豬肉梅菜落去，就蒸佢，蒸夠時間呢，然後就攞隻碟咁樣倒扣出嚟，咁啊完成噶啦。當然啦，詳細嘅做法呢，大家就可以睇翻呢條片點樣做啦。睇片之前呢，想提下大家，如果大家睇完條片係中意嘅，咁就請去我頻道頁面先撳呢個訂閱掣，係免費噶，然後再撳埋呢個鐘仔呢，咁你就會收到我每個禮拜上載新片嘅通知噶啦。嗱，首先喺街市雜貨鋪咧就買梅菜啦，咁就買咗2棵啦。我樓下嗰間得呢隻梅菜啫。如果你哋揾到啲靚啲啊，又或者啲咩出名嘅甜梅菜，你哋用翻自己中意嗰啲就可以噶。五花腩咧就買一大件啦，呢件差唔多1斤噶啦。嗱，梅菜扣肉呢個工序比較多啊。如果我聽日食呢，我會習慣今日買定個五花腩，咁分2日整呢個工序就冇咁金啊。你揾到啲個樣工整啲嘅，你可以買嗰啲，又或者自己改嚿肉都得。我呢嚿不過不失啦個樣，咁但係切咗片之後都唔會太核突嘅，所以我都冇再改佢啦。最緊要係嗰嚿肉夠肥咯。好啦，首先呢，要將嚿五花腩呢烚一烚先嘅，咁就喺啲水裏面呢擺2隻八角落去啦，跟住呢開大火煮滾，煮滾之後呢就放嚿五花腩入去，就煮佢10分鐘先。咁呢中途都反一反佢啦，等佢每一面都係受熱均勻噶啦。好啦，烚咗10分鐘之後呢，而家就可以將嚿肉拎上嚟啦。咁而家就反一反轉睇下皮嗰邊先。嗱，烚咗就係咁樣嘅，你會見到嚿肉呢硬身咗嘅。跟住呢，就可以將佢拎上嚟啦。跟住呢，可以將件五花腩呢抹乾佢先，將啲水分抹乾晒。件肉烚過呢個形會定啲嘅，冇咁撇嘅。嗱，同埋大家睇到啦，一層肥膏一層肉咁嘅。總之想整好食嘅梅菜扣肉就一定要肥啦。跟住呢，大家可以用大約1.5湯匙嘅老抽啦，咁就搽勻件五花腩，幫佢上色。咁你整出嚟嗰個梅菜扣肉呢，個顏色就會更加靚啦。將所有老抽呢，就搽勻成件五花腩啦。嗱，上晒色之後呢，而家就要將件五花腩呢風乾佢啦。咁我習慣呢，我都話佢工序多啊嘛，呢啲呢，我係全部前一晚做嘅。所以咧，我而家咧就會用個保鮮紙包住佢，放入雪櫃雪1晚先嘅。嗱，雪過佢呢，第一就係佢個水分呢就冇咁濕啊，即係你雪櫃係會抽乾少少水分噶嘛。第二就係呢啲工序咁樣分咗2日做呢，件事好似輕鬆咗啊。好啦，瞓完覺啦，咁亦都到咗第2日嘅中午度啦。咁而家呢，你就可以將件五花腩呢喺雪櫃拎翻出嚟，跟住呢擺喺個當風嘅位置呢，就風乾佢先。咁你見到有啲位呢啲顏色唔係好勻循呢，唔緊要，你自己捽翻勻佢先啦。嗱，我就習慣呢揾個蒸架晾高佢嘅，就擺喺個抽油煙機底啦，咁就開咗個抽油煙機，咁啊放置大約1個鐘啦。你一定要整乾佢啊，如果唔係呢，陣間炸嗰陣就彈得好犀利噶。嗱，喺個五花腩風乾緊嗰陣呢，而家就可以做其他材料上嘅準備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洗下啲梅菜先，因為梅菜呢都要浸噶。但係浸之前呢，就洗乾淨先，佢都幾污糟嘅，所以呢都要真係認真咁洗乾淨佢哋啦。咁啊，先沖一沖洗佢哋先，成棵咁樣沖一沖洗。然後呢，我就會分翻開佢哋個葉同埋個梗嘅。嗱，攞鉸剪咁樣剪開就可以噶啦。咁而家就葉還葉，梗還梗啦，就分開佢哋啦。跟住呢，我就會將啲梅菜葉咧洗乾淨先嘅。咁啊，喺啲水度即係沖洗下佢哋啦，同埋又拎起放低，拎起放低啦。咁佢哋裡面嗰啲所有嗰啲污糟嘢啊、泥沙呢，就會洗晒出嚟噶啦。嗱，洗到呢，你見到嗰啲水呢開始清呢，就代表 OK 噶啦。咁而家就到洗嗰啲梗啦。啲梗呢，我自己中意呢將佢一開二先嘅，即係中間咁樣破開佢哋變成2截先。嗱，喺個頭嗰度咁樣，中間破佢哋，剪開2邊。跟住呢，就可以沖洗乾淨佢哋啦。呢個梅菜頭嘅位呢，我係覺得最好食嘅，即係我自己係最中意食呢啲梅菜頭嘅位啦。
咁但係呢，佢就最易藏嗰啲泥沙喺度嘅，所以呢，就將佢哋一開二，然後就洗翻乾淨佢哋。因為你剪開咗呢，嗰啲泥沙會比較易沖洗乾淨咯。咁又係喺啲水度養下佢哋啊，或者你中意可以攞啲水沖下佢哋都得。又係使到呢啲水變咗清水啦，見到佢啊冇乜泥沙喺底啦，咁你就可以浸佢哋啦。嗱，乾淨晒啦，而家就可以揾啲水浸佢哋45分鐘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自己洗梅菜嘅方法啦。好啦，啲梅菜呢，浸咗45分鐘之後呢，而家就扭翻乾佢哋，將佢哋多餘嘅水分呢扭翻出嚟，等佢哋唔好咁濕滴滴先。用少少力呢，真係好似扭毛巾咁樣扭啊！咁菌同葉都係要咁樣扭乾佢哋啦。嗱，洗乾淨浸好咗，亦都扭乾咗嘅梅菜就係咁啦。跟住將啲梅菜呢切成細粒，切咗菌先。咁同埋個梅菜頭嘅位呢，要補多幾刀嘅，個頭嗰啲太大粒啦。咁而葉就好易啦，葉就咁樣切啦，切到佢哋碎晒啦。梅菜切好啦，但係我哋今次用1棵半啦，咁所以有半棵呢就輸入雪櫃。下次我就用咗呢半棵梅菜加半斤免治豬肉，整咗個梅菜蒸肉餅咯。咁呢一大堆呢，就用嚟整我哋嘅梅菜扣肉啦。另外將蒜頭、薑、乾葱呢啲料頭切碎啦。咁呢，蒜頭同埋乾葱少少就夠噶啦，薑就要3片啦。嗱，跟住呢，整成個餸最麻煩嗰部分啦，咁就係要炸嗰嚿五花腩嘅。咁但係我哋喺屋企呢，就用個易記鑊半煎炸算啦。簡化咗佢，唔好用咁多油，但係始終都要半煎炸啦，油都不能太少嘅，好似畫面咁樣啦。同埋用易記鑊記住係咩啊？我成日都講噶，用易記鑊要先落油先至再開火啊，先落油然後開個中大火燒熱啦。易記鑊係不適宜乾燒噶。嗱，夠油夠熱呢，準備定個鑊蓋，然後先至呢放個五花腩落去，咁就皮嗰邊向下先，跟住呢就炸皮嗰邊呢，大約係2分鐘到啦，用呢個中至中小火啦。雖然件五花腩呢已經封到好乾啦，但係佢始終都會彈嘅，所以呢，我建議大家都係用個鑊蓋呢冚一冚個鑊，但係唔使冚到密嘅，係啦，可以留翻少少邊出嚟等佢散啲氣嘅，即係未必使冚晒嘅，但係你一定要攞個鑊蓋去擋住，咁就唔怕危險彈到自己啦。好啦，咁啊係時候轉一轉另外一面啦，咁就繼續半煎炸佢另外一面。嗱，除咗皮嗰邊要2分鐘之外呢，其餘嗰啲每一面呢，大約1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咁轉咗邊之後呢，就繼續攞個鑊蓋呢，就係吸一吸佢啦，都係防止彈油啦。但係已經冇皮嗰邊咁彈噶啦。嗱，夠時間啦，又係時候再反另外一面啦。好啦，炸埋呢個第4面呢，就每一面都炸過下啦。但係基於嚿肉本身個形狀呢，呢個第4面呢有啲好難企得穩啊，所以要倚住側邊啊，倚傍住側邊咁炸呢個第4面。嗱，每一面都炸過下啦。咁而家呢，我覺得個皮呢嗰度未夠靚嘅，咁我再炸一炸個皮先。或者你覺得件肉邊度炸得未夠靚呢，可以再炸一炸嗰啲地方咯。咁我懶啊，冇改過嚿肉呢，所以佢變咗有啲地方呢會炸得冇咁均勻咯，所以嗰啲地方我就炸耐啲咯。咁如果你嚿肉呢係改到好靚嘅，就應該做呢個炸嘅動作就會方便過我啦。嗱，件五花腩呢半煎炸完拎咗上嚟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咁個皮呢，你會睇到佢係有啲起咗泡咁樣嘅，即係你要炸到個皮係咁樣咯，最少都。最主要都係要炸一炸個皮嗰邊咯。咁炸好咗攤咗一陣之後呢，而家就可以將個五花腩呢切片啦。嗱，整梅菜扣肉呢，唔好切到太薄。我覺得食落口呢，嗰片扣肉呢，有翻少少厚度呢先至正嘅。嗱，啲邊位嗰啲切完佢比較大塊呢，你可以改翻細佢嘅。中間呢啲位呢，公正啲呢，就易切啲噶啦。咁就一片一片咁切落嚟啦。我拎起一片呢，俾大家睇下個厚度啦。嗱，大約係咁厚度啦。做扣肉呢，唔使話太薄嘅，咁厚一片啦。好啦，跟住切埋嗰少少邊位啦，咁切好晒呢，就係咁嘅樣噶啦。跟住呢，將呢啲切好咗嘅五花腩呢，就擺喺隻碟度。咁我會落少少嘅調味去醃一醃佢哋先嘅。咁啊，一直跟翻佢哋嘅次序擺啦，到後尾你擺落隻碗蒸啊，後尾倒扣出嚟啊，咁個樣都會比較靚咯。俾個近鏡俾大家睇下先，每一塊都係肥肥厚厚咁樣啦，咁啊正噶啦。
俾少少調味呢，醃一醃啲豬肉。咁呢嚿五花腩差唔多1斤啦，就要生抽1湯匙，老抽呢就少少啊，1/5湯匙，糖就1匙，紹興酒就半個湯匙啦。跟住將呢啲調味呢同嗰啲五花腩呢就撈勻晒佢。咁你喺隻碗度撈勻咗啲調味先，再撈落啲肉度呢，咁樣個味道就更加均勻嘅。同埋都係啦，你即係撈啲調味喺個肉嗰陣呢，就盡量跟翻嗰啲肉嘅次序啦。跟住呢，將啲肉呢倒轉排喺隻碗度。嗱，你會揾隻呢受得熱嘅，可以蒸幾個鐘嘅碗啊。咁啊，將啲肉呢跟翻呢個次序，好似畫面咁樣倒轉排落去。記得係皮向底倒轉咁樣擺落去啊！嗱，即係啲剩嗰啲調味嗰啲汁都唔好嘥，倒埋落去。你呢一刻呢，擺得佢咁整整齊齊呢，佢倒扣出嚟個樣就會好靚噶啦。跟住呢，溝定碗調味，咁就梅菜扣肉嘅汁嚟嘅，咁就好簡單。我就係用生抽就半個湯匙，老抽1湯匙，蠔油呢就1個大湯匙，同埋糖呢就1匙半啦。咁係得咁多嘅啫，啲調味咁啊，攪勻佢備用啦。啲調味咁簡單呢，因為主要都係食翻個梅菜啦，同埋嗰啲肥豬肉嗰啲味啦。跟住呢，就用個白鑊呢去烘嗰啲梅菜啦。用白鑊烘嗰啲梅菜呢，嗰啲梅菜先至夠香嘅。咁呢隻係鐵鑊嚟嘅，我就先開咗個中火啦，佢就唔怕乾燒嘅。然後就加啲梅菜落去呢，咁就白鑊嚟烘香嗰啲梅菜啦。嗱，睇唔睇到啊？佢有煙出啊，即係啲水分走緊啦。咁你就炒到啲梅菜呢乾乾地為止啦。炒下停下，炒下停下咁樣啦，直至到佢哋呢乾身。咁點樣睇到佢乾唔乾呢？你會覺得越炒佢哋呢越輕嘅，陣間會見到噶啦。嗱，炒到咁樣，你鏟起佢，跟住跌翻落嚟，你會覺得佢輕身咗嘅，唔係開頭咁重水分嘅。咁啊，差唔多噶啦，可以上碟先。我用電爐嘅中火白鑊烘咗佢哋4分幾5分鐘到啦。咁呢個時間俾大家參考嘅啫，因為大家火力唔同噶嘛。咁啊，最緊要佢夠乾身啦。好啦，咁啊上碟先而家。即係如果你用明火嘅可能快啲噶，或者你用啲爐再弱啲就可能要再烘耐啲咯。就係咁嘅乾身嘅，睇唔睇到？嗱，跟住呢隻鑊抹一抹就可以啦，都好乾淨。咁啊，落啲油，然後用中火燒熱佢啦。然後擺啲薑啦、乾葱啦同埋蒜頭落去爆香佢哋，跟住呢，就加埋啲梅菜落去炒勻佢啦。然後呢，可以加入頭先用呢個豉油啊、蠔油啊、糖啊溝出嚟嗰個調味加落去啦。嗱，你中意呢仲可以讚少少酒嘅，咁我就冇讚到，咁我就將啲調味同啲梅菜炒勻先。嗱，啲豉油呢同嗰啲鐵鑊呢咁樣辣埋一齊呢，嗰個味道好香嘅。咁但係又小心，因為你個汁呢除咗有豉油之外，仲有糖噶嘛，咁啊小心燶咯。你啊炒快手啲，又或者將個火力如果太大呢，就轉去中小火先。跟住呢，可以加入50ml嘅水啦。嗱，呢度啲水我冇加晒㗎，我將啲水呢加咗入頭先嗰個調味碗度啊。咁但係加50ml夠啦，大約係1/5個飯碗度啦。個汁呢係浸唔過啲梅菜嘅，千祈唔好加太多汁落去。好啦，個鑊鏟都黐咗啲梅菜，撥翻落個鑊先。嗱，個汁滾起呢，而家就吸住佢，咁就轉個小火啦，煮佢哋3分鐘。咁就等個汁同啲梅菜融為一體啦。嗱，3分鐘之後呢，就開蓋啦，咁啊兜佢2兜啦，跟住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你都可以試一試嗰啲梅菜嘅味道嘅。如果你覺得佢太鹹呢，你又可以加翻多啲糖落去咁樣咯。我試完呢，就覺得啱啱好啦，所以我就咁樣熄火，就乜都唔使搞啦。睇下啲梅菜幾靚，真係見到都想食啊！最後尾整好之後呢，撈埋啲天然嘅豬油一齊呢，仲正。好啦，而家拎翻個五花腩出嚟先，咁啊將嗰啲梅菜連埋所有汁呢，就倒落嗰碗五花腩度啦。嗱，連埋啲汁都倒埋落去。咁呢度呢，差唔多1斤嘅五花腩配1棵半嘅梅菜呢，咁對我嚟講就啱啱好啦。跟住呢，用大火煮滾水啦，咁就水滾之後啊，放入成碗梅菜扣肉。咁然後呢，就冚上隻碟，
就防止嗰啲倒汗水呢會入咗嗰碗梅菜扣肉度。跟住呢，就用呢個中大火呢先蒸佢15分鐘，然後呢，再轉個小火蒸佢1小時45分鐘，即係前後係2個鐘嘅。嗱，蒸2個鐘都未完㗎，其實佢最少要蒸夠3個鐘嘅。不過蒸完2個鐘之後呢，我哋會漚佢一陣，即係會停一停先嘅。至於點解要蒸咁耐啊？因為呢個梅菜扣肉呢係蒸到佢鬆化嘅咯。唔腍唔鬆化就唔好食噶啦，咁用蒸呢係真係最少都要3個鐘嘅。好啦，2個鐘之後啦，而家就先拎出嚟先。咁啊，攞翻走隻碟啦，咁啊等嗰碗梅菜扣肉呢更加易拎出嚟。跟住呢，就攞張保鮮紙冚住佢，然後呢，就放置佢最少2個鐘。嗱，我哋除咗蒸之外呢，仲要漚一漚佢嘅。我哋最少要漚2個鐘。咁就攞個保鮮紙封住佢啦。嗱，甚至呢，你今日整完呢，聽日再蒸返嚟食都得，你漚佢1日都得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漚得耐啊，你就要擺入雪櫃啦。好啦，漚咗2個鐘之後呢，而家就可以拎返走張保鮮紙。咁我哋頭先蒸咗2個鐘㗎嘛，咁拎走張保鮮紙之後呢，就蒸埋佢餘下嗰1個鐘啦。咁一樣都係大火就煮滾水先啦，跟住放碗梅菜扣肉入去呢，就先用中大火蒸15分鐘，然後轉個小火蒸多45分鐘，咁啊終於完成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碗梅菜扣肉係雪過嘅，你就用小火嗰度就蒸夠佢1個鐘啦，加多15分鐘落去啦。同埋蒸嗰陣記得吸翻住隻碟，防止啲倒汗水流落去啊。最後就係咧蒸嘅時間咧，俾大家參考嘅，因為大家嗰個爐嘅火力啊，同埋用嗰啲器具咧都唔同嘅。咁我用呢啲鑄鐵鍋咧，就蒸3個鐘咯。如果你唔係鑄鐵鍋嘅，可能要再蒸耐啲都唔定噶。好啦，蒸咗2個鐘，再漚2個鐘，跟住再蒸多1個鐘嘅梅菜扣肉咧，終於蒸好咗啦。咁樣玩法咧，蒸咗佢即係前後就3個鐘啦，又漚咗2個鐘啦，想唔鬆化都唔得啦，係咪？嗱，而家拎開隻碟先，咁啊嗱臨拎出嚟啦，又蒸過又漚過呢，連啲梅菜個顏色都係有少少唔同咗嘅。咁而家呢，就揾隻有深度嘅碟出嚟，因為佢有汁啊，記住拎隻有深度嘅碟啊。跟住戴對防熱嘅手套啊，跟住一下個乾淨利落，倒扣佢出嚟。相傳梅菜扣肉個餸呢個名呢，個扣字就係由呢一下嚟啦，倒扣佢嘅。記得倒扣嗰下呢，乾淨利落，快脆一下個。如果唔係，你就有機會會漏咗啲汁出嚟噶啦。然後呢，而家呢，就俾啲汁呢落隻鑊度先，因為我想將個汁呢煮結少少先至淋翻喺面啊。咁但係如果你覺得唔需要啦，啲汁唔使結嘅，咁你可以就咁開咗個碗呢，就咁樣食就得噶啦。但係我覺得呢，整結個汁淋翻喺面呢，咁成碟餸個賣相就靚啲咯。好啦，然後呢就可以將呢隻碗呢打開佢啦。哇，熱辣辣梅菜扣肉啊！嗱，我隻碗呢比較細，咁佢就比較緊密啊。咁個樣呢就唔係話太靚住，咁唔緊要，我攞隻筷子呢排靚佢。嗱，而家就幫佢化妝整容啦。咁啊，將啲肉呢就鬆翻開佢。咁我就淨將啲肉呢擺咗落另外一隻碟度啊。咁啊，再排翻喺度。嗱，咁啊靚晒啦，係咪？成碟個樣唔同晒。咁呢個樣呢都未係最靚嘅。最後尾呢，我哋而家呢就會將嗰個汁啊開個中火煮翻滾啦。咁然後呢加入生粉水，即係揾生粉加可飲用水撈勻嘅生粉水啦。咁就倒入去，然後攪勻佢，令到個汁變翻結身呢。好似畫面呢個結度就夠噶啦，唔好太結。跟住將呢個汁呢平均咁淋喺碟餸嘅面呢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咁大家記得煮多啲白飯去食呢個餸啊，因為呢個餸呢係非常之下飯嘅，係餸飯嘅好幫手嚟嘅。最後呢，幫佢錦上添花，撞翻啲綠色嘅嘢拌碟，咁我就用咗芫茜啦。咁同埋最後尾呢，我會夾起一件俾大家睇下佢有幾鬆化嘅。咁但係而家講咗啲例牌嘢先。中意呢個梅菜扣肉呢，就請讚好、分享或者留言，同埋訂閱埋我嘅 YouTube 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咁你就會收到我每個禮拜上載新片嘅通知噶啦。嗱，咁啊夾起一件俾大家睇啦，睇唔睇到啲肥膏位啊？燉下燉下咁樣噶。嗱，大家記得啦，梅菜扣肉要揾啲肥嘅肉先好食噶。咁呢個唔肥唔食嘅梅菜扣肉呢，就分享完畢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